爸，這個詛咒的粵語怎麼說？詛咒咯，好簡單啊。錯啊，係詛咒啊。唔係，等陣先。喂，我從細到大都係聽人講係詛咒嘅喎，一直都係嘅喎。咁你咪一直讀錯咗咯？從頭到尾有且只有一個音，詛咒。爸，那芋泥呢？哦，芋泥啊，你個樣係芋，讀芋啊，香芋、芋頭、芋泥、芋啊。爸，那玉璽呢？玉璽，玉璽啊，拯救呢？拯救，拯救啊，胚胎呢？胚胎，胚胎啊，衣錦還鄉，衣錦還鄉，衣錦還鄉啊，彌補呢？彌補，彌補啊，喂，唔係喎，香港嘅彌敦道啲人係讀彌敦道喎，唔係尼喎，識舉一反三咯喎，嗰個懶音嚟㗎，錯㗎，係尼啊。你集集都係咁嘅，你搞到我考冇面啊！講錯有乜所謂咧？改咪得咯，好過你唔講啊，錯咗都唔知啊。爸，那用粵語怎麼說？內容今次啱啦啩？啱啦，不過粵語裏邊通常就唔會講內容嘅，我哋都會用一個字，襟用、襟睇、襟玩、襟啊。乜隻字有得寫㗎？乜唔係COME 襟咩？